大家好啊！知唔知而家喺邊呢？冇錯，呢度就係香港國際機場啦。咁點解我而家會喺度呢？就因為我即將會同8個 friend 去馬來西亞 grad trip 啊！耶！好崩潰啊！而家我哋應該係11:55會起飛，咁而家咧就喺度等緊 boarding 啦。等住咗咧，咁啊好似都唔係好多人，因為呢一5日4夜嘅行程咧可以勁好玩、勁開心咁樣去慶祝我哋畢業。耶！呢個資格，耶！其實係黐落去嘅啫，係啊。想講我而家染咗黑髮啦，再加 highlight，其實係我覺得幾好睇，好耐冇見過自己深色頭髮啦已經，係咯。咁我哋陣間上個機再見咧，拜拜。耶！已經嚟到呢個獨立廣場啦，好熱啊！而家12:18。哦，嚟啦！哇，咁似的士啊！呢間影住咗出嚟先，恭喜晒！歡迎光臨，好曬啊大家！哇！Paparazzi！下一站我哋又去到 Central Market 啦。Central Market，喂冇啊？呢度。咦？跟住嗰啲係我哋嘅團友，呢個係 Jackie，呢個係呢兩個係代言人啊！呢度係行得最慢嘅3分鐘，冇錯。耶！已經成軍啦我哋。好歡啊！好熱啊！佢自動㗎，兩驚啊！點啊你？哇！好似去太空咁樣。OK。而家你去邊呢？框人。而家你去 H&M。睇下有冇衫，好震啊 ！And then we go Yeshi and eat good West。就我哋嚟到呢個阿羅街夜市。
相機食先嘅環節，睇下成台都係嘢食啊，成班我鬼，仲有個串燒。好彩我有成功買錯，我哋睇下戰績非常之犀利嘅 Jeremy。又買嚟嘅，咁㗎？買啦，刺激！咁你去泰國有乜用啊？哇！好新鮮。係啊，我哋嘅 room tour 咧應該仲有少少擺，但係咧而家趁大家仲準備好嗰陣時咧，影下。好多蚊啊！呢度出邊，同埋我哋呢度係有魚嘅。其實呢個係真係成個後花園，係一個好夢寐以求嘅花園。呢度仲有張平力台，我哋繼續行。過咗條橋之後咧，就去到呢個咩啊？夢寐以求有溫泉，其實幾啱玩水咯呢個，不過好似都幾多蚊，即係就算你喺水入邊都會俾蚊咬，我唔知點解。今日嘅天氣好似幾好咁，跟住咧呢度後邊其實望到雙子塔嘅，見唔見到啊？繼續靚呢度真係，跟住呢度咧有 grill 同埋後邊可以食嘢，跟住同埋條樓梯可以上到去上邊個廳嗰度，但係我哋都係第5日影噶啦，好嘛？準備出發啦，拜拜！我哋第一個行程就係去 cafe 度食嘢啦，跟住食完嘢咧就會去水上樂園玩嘅咧。所以見唔見到我今日好似冇化妝啊，完全搽咗粉底咯，但係好曬。同埋我已經俾蚊咬啦，好似今日嘅裝束。我哋轉頭見啦，拜。果然係勁啊！你睇下仲要 say 埋 bye 添咪？點啊，Jackie？好慢啊！幾好啊！再玩啦！再見。
有呢個花園超級大，門口啦，入到嚟其實係有好多張台嘅，我哋只不過係第一晚先出咗嚟，好多蚊啊呢度。跟住咧，最令人期待嘅咧就係呢度嘅泳池，我哋就係第一晚喺呢度浸過下水咁樣算，跟住之後係咯。其實都 OK 嘅，又唔算特別污糟啊，只不過係多蚊有啲。但我哋冇出過嚟，但係其實真係好靚咯呢度，我俾大家上去睇下嘅。其實呢個上到去係通到去第二層嘅出邊嘅，但係我哋冇出過嚟。係啦，好。今日第2日咧，跟住咧我而家拍呢個沿途咧。首先呢個地方，因為係上去呢頭，係啦，我哋呢個廚房超級多嘢。但係佢幾大兩個，跟住呢度係一個飯台，但係其實我哋通常都係整完之後就係客廳嗰度食。跟住呢個呢個係出邊嘅洗衣間。呢個第一間房呢，呢個係梳化床嚟嘅，但係冇人瞓過啦。其實幾正咯。跟住仲有張梳妝台。呢個廁所應該係成間屋最靚嘅廁所嚟嘅，冇錯。可以望到落去，但係其實幾正啊！跟住呢度有間房啦，入去睇咧，因為係呢度就頭先出邊話通到第2層嗰度啦。跟住但係我哋係冇點講，因為揾唔到副麻將。介紹完之後就到你間房呢，係咁嘅。是的，1樓。廁所唔1樓，仲係冇熱水嘅，係就咁，拜拜。我哋嘅最後一餐嘅 brunch。啱啱食完早餐啦，跟住而家我哋咧就準備走噶啦。不過睇下條頸鏈，新買嘅好靚啊，係本地嗰啲 artist 自己穿嘅應該。跟住今日臨走先嘅咁好天，你睇下，完全係藍天白雲啊！Yogurt。Hi。Wow, look at that airport。我哋等緊相機，跟住而家 It's time to go to bed。It's time to go to bed。冇錯，點知入到閘冇嘢食，食翻嚟啦，食冬甩一，所以我哋而家等緊買冬甩。買完冬甩就搭飛機。冇咩，就倒水咯。笑咩？要搭完飛機就要。拜拜，拜拜。